BB，媽咪講古詩俾你聽啊！山居秋暝，王維。空山新雨後，天氣晚來秋。空曠嘅大山入面，啱啱落完一場雨，到咗夜晚，天氣就帶嚟咗涼爽嘅秋天。明月松間照，清泉石上流。睇下，明亮嘅月光照咗入松樹林，清澈嘅泉水正喺石頭上面開心地流緊。竹喧歸浣女，蓮動下漁舟。聽啊，竹林入面傳嚟熱鬧嘅笑聲，係洗完衫嘅姐姐仔返屋企啦。荷葉輕輕咁搖，原來係有隻船仔划咗過去。隨意春芳歇，王孫自可留。雖然春天啲小花小草冇咗，但係都冇關係。BB， 你睇下咁靚嘅秋天，係唔係都好鍾意啊 ？BB， 我哋再讀一次，好唔好啊？空山新雨後，天氣晚來秋。明月松間照，清泉石上流。竹喧歸浣女，蓮動下漁舟。隨意春芳歇，王孫自可留。BB， 我哋記住咗未？